好啦，各位同工，今日咧我哋又再繼續講講咧，即係用 AI 譬如 POEM 點樣去 gen 一啲 visualization 出嚟咧，幫助學生咧去學一啲咧學習嘅難點。有啲概念咧有時都係幾難教，幾難學得好。我哋學生嘅學習即係嗰個 learning diversity 好大噶嘛，即係有陣時你都要咧有啲具體啲嘅方法，譬如用啲視覺化嘅效果，即係將一啲概念咧，特別係複雜概念咧，呈現喺佢眼前，同埋咧就等佢有啲互動。咁例如我呢個片都會用翻嚟 Bubble Shot 做例子啊。咁咧就最近因為都試得多啦，所以咧越整咧越多 ideas。咁例如教呢個即係排序法 Bubble Shot，我哋可以整一啲互動性好高嘅 works 工作紙嚟嘅。呢個咧就譬如你撳一撳呢度咧，就係我哋有7個 number 啦。咁咧就下邊咧整啲曲喺度咁樣。嗱，呢啲 blank 留空俾學生填。跟住咧，嗰個工作紙咧可以幫佢 check 答案都得嘅，其實咁跟住咧呢度咧就有個 comparison table 因為咧 Bubble Shot 係 adjacent number 逐對比較噶嘛，係咪？譬如第一對咧64、34，咁 index 01，咁咧就第二對就係64、25咁樣，咁其實咧要比較咧呢一個一對 index 呢啲數字咧，其實有個 pattern 喺度噶嘛，譬如你個 pass I 同埋你個 J 嘅 range 咧，其實有個 pattern 嘅。咁呢個 pattern 咧，其實會用喺嗰個 algorithm 入邊噶嘛，嗰啲code 入邊噶嘛。咁就以往咧就呢啲通常我哋就拍片去解釋咧嗰個即係點樣寫法啦。譬如依個要數咧，你個 array 嘅 list 咧係有幾長咁樣，就係你個 loop 即係個 pass 嘅次數。咁呢度咧人哋複雜呢個 formula 㗎，其實 formula 就係 length of array 減 i 減1咁樣。咁但係呢個其實幾難解㗎，你講幾難解噶嘛？即係呢個咧幾難解釋，點解係減 i 減1啊？嗰啲石頭爆出嚟呢個 formula 點樣砌出嚟嘅咧咁樣？咁其實咧即係如果學生嘅數學即係掌握 APGP 有啲幫助嘅，咁但係唔係過得噶嘛？所以咧就可以咁樣做法啦，就係咧即係將啲 number 列晒出嚟，咁咧叫 PE 我哋 gen 啦，即係一路 show 啲動畫啦，咁咧就叫 observe 究竟 i 嘅變化係幾多？譬如由0開始咁樣。咁而 J 咧就依個啦，係咪？依個咁樣嘅，係咪？J 咧係都係由0開始。咁最後尾呢個 J 加1，呢個因為 adjacent 係 AJ 加啊嘛，咁所以咧 J 加就係6，咁即係最大嘅5咯咁樣嘅。咁如果你推跟住係04啦。咁其實我就想學生自己體會列呢啲 number 出嚟，跟住咧就叫佢 try and error 試咁樣，玩下呢個咁樣嘅 interactive 嘅 visualization。咁其實下邊呢個就唔使搞字嘅。要先觀察咗上邊呢一個咁樣嘅pattern 先嘅，咁但係呢個咧就對數學叻嘅人咧，可能咧就以往就可能佢哋唔使呢啲 table 都會揾到個答案嘅，但係唔係過得，真係唔係過得，即係極少數啊。咁大部分咧嘅學生咧都係要列出嚟咁樣咧，先能夠睇到原來有個 pattern 嘅。咁最撚尾咧，你個 J 嘅 n 嘅 value 咧同個 I 咧係有關係㗎嘛，個 I 加 J 咧再加1就啱等於6啦咁樣，所以咧要調翻轉。6減 i 減1就係砌翻個 J 嘅 value 出嚟嘅。而家有多個方法俾學生去試玩呢個咁樣嘅 pattern 咁樣嘅。咁同埋咧就最後尾就呢度點都要啲數學嘅魔法點都要用一啲數學咧係將 I 同 J 攬埋一齊去砌翻呢一個 expression 出嚟。關鍵係呢一個容易啲嘅第一個 I 由0數到5咧都 OK 嘅，其實呢個都可以嘅。咁但係 J 個咧實在幾難。咁因為佢唔係話好直觀嘅，其實咁所以係靠一啲數字嘅 pattern 嚟砌出嚟啦。其實呢個做法咧，亦都啱學生要嚟 handle 啲 past paper。有啲 past paper 咧，去睇嗰啲 2D array 將 2D 變 1D 咁樣咧，點樣砌條公式咧變翻 1D 咧？其實你都係要 consider 嗰啲 number 嘅 pattern。咁呢度我就要好明顯要加強學生呢方面嘅 training。咁呢啲 visualization 咧，只不過係其中一個手段。但係個有趣嘅地方就係你可以上堂節俾學生玩咗先咯，教 Bubble Shot 之前，或者咧測驗考試之後咧，俾佢重溫係嘛？你有條 link 就得㗎啦嘛。咁亦都有同工發現咧，原來呢個你未 publish 嘅時候，呢個 preview link 咧，呢條 preview link 咧係可以唔使收學生嘅 token 㗎。咁呢個係一個 preview link 嚟㗎，未 publish 嘅，咁咧就你可以再改嘅 preview link 入面嘅內容。咁同埋咧就最好處即係唔使教學生嘅錢咯，即係咧，因為咧如果你 publish 咗之後咧，佢哋就要 sign in with Google，點都要扣下啲即係積分嘅 compute points。
咁 preview 呢就冇呢個問題。咁呢個咧就係亦都係兩位數學同工咧，即係教路㗎，咁咧都係非常之感激佢嘅貢獻呢個。原來有個即係俾學生玩唔使錢嘅，唔使 compute points 嘅方法。好，咁我哋睇呢個點樣做啦咁樣啊。咁基本上呢度嘅內容咧，其實同以前教嘅書都係幾似嘅，不過咧就多咗中間嘅表，多咗呢個 next step 嘅 high 啦，同埋咧有個對答案係啦。你咁撳 check table，咁呢個咧就會 check 佢入嘅答案咧啱唔啱咧咁樣。咁呢個 check code 啦咁樣啊。呢個呢錯咗少少呢度。呢個應該其實簡單啲嘅，link range end 得嘅應該係啦，係啦啱。咁呢個應該係漏咗個 range function 係啦，range。由零開始啦，打咗 O T 零係啦，呢個係sorry 係啦，呢個應該係唔使拎，用翻 N 得㗎啦，應該用翻應該咁樣啱，其實應該可以 check 出個答案，應該令到佢可以冇個零應該都啱嘅，其實不過唔緊要啦，呢個咧就少少瑕疵，因為呢個 check 答案咧就唔係 exactly 用翻 AI 個 language model 去 check 嘅，係要個 AI gen 晒可能嘅答案出嚟嘅。咁呢個咧就一陣間再講嘅。好，無論如何咁呢個咧就係啦，我哋一張互動工作紙咧個用途都應該都會幾有趣，因為咧可以課堂時咧俾學生去用。好，我哋睇睇咧點樣做啊。好。咁呢度咧就見到我咧，其實都總共 gen 咗37次嘅，其實今次呢個都比較複雜啲啦，用多幾次嘅generation。咁但係咧佢都有個缺點嘅，就係佢用得幾多 token。我而家都用緊一個收費嘅 account，但係咧其實整一個咁樣嘅 visualization 咧都用幾多 compute points 嘅。咁但係佢有另一個好處就係佢以後都用得着啦。你唔使第二年再 gen 過。好，咁第一個問題問就係係啦，咁你首先可能會有個 bubble sort 嘅 notes 啦咁樣嘅，咁我初個問法咧就係咁樣嘅，就係 based on 個 bubble sort 嗰啲筆記咁樣，咁叫 create 一個 visualization 啦，解釋點解啲 Python code 係咁樣寫法㗎咯，即係點解個 algorithm 咧係咁樣寫法嘅，即係因為我哋係比較 adjacent number 嘅啫嘛，咁比較一堆嘅 pass 咁樣，咁但係點解會砌到呢個咩嘅出嚟咧？咁咧就整個 visualization 出嚟咧。就係去解釋啦咁樣，咁呢個係佢第一個嘅結果咁樣啊。Bubble sort visualizer start sorting，咁佢純粹係即係做個視覺化效果出嚟嘅咋，佢冇嗰啲 program code 喺度㗎。咁純粹係一個動畫啦咁樣㗎。咁佢都 show 到嘅 Bubble sort 嗰個精神啊，兩個 number 比較，跟住咧就直至到咧所有 number 咧就係 arrange in ascending order。咁喺呢度背景我就唔滿意啦咁樣嘅，即係我想有個 visualization 咧就係可以俾人咧睇到即係呢啲曲係點樣嚟嘅咧咁樣，咁跟住咧佢就會有第二個係啦辦法啦，咁咧佢就咁做第二個竟然係啦。Step one understand the problem。Step two 佢即係逐行去解釋個 program 啦。咁呢個好明顯就係唔係我想要㗎啦，係咪？即係呢個咧冇乜意思嘅呢個嚇，即係用途不大。因為所謂互動即係 back 同 next 咁樣嘅互動咧，其實係冇作用嘅。好，咁跟住我又再叫佢啦，即係咧就其實特別係我想針對咧，即係嗰個 J loop 咧有個咁樣嘅 n 減 i 減1，呢個係點樣砌出嚟嘅咧？咁咧就叫 gen 一個 visualization 出嚟，跟住咧佢第三次咧都係類似咁樣嘅咋，都係慢慢地咁好似多咗少少係啦，多少少咧數下嗰啲 number 嘅情況咁樣，再嚟啦。第四次，我想佢出一個notes 同埋 HTML format，即係咧我唔想逐行睇啊。咁咧就呢個咧就係作下一個嘅版本啦。咁即係整翻筆記啦咁樣啊。Step 1 2 3 4，因為咧我想即係喺筆記嘅格式裏邊咧就加翻啲即係互動嘅元素落去。咁呢個咧睇到佢都完整嘅，其實呢啲筆記啊。咁好啦，呢個靜態嘅筆記唔識喐嘅，咁咧我咧就想加啲咩咧？就係而家呢啲 array 咧就係啲 number 咧冇 index 噶嘛，因為咧其實關鍵咧要 show 翻啲 index 出嚟，咁樣我就想加翻啲 index 喺啲 notes 咁啦，咁跟住咧佢就會再做啦，咁咧就但係佢加得唔好喎，你睇呢個版本咧，即係咁樣㗎，係啦，唔 OK 啦，係咪？咁另外又冇咗啲 bubble sort 嗰啲曲喺度喎，咁好明顯我要加翻啦，好啦，跟住咧又再下一個版本啦，跟住咧就出嚟咧就係，
加咗喺最撚尾嗰度，你啲 Python code 上邊呢啲咁樣嘅嘢咧，都係即係唔係好用得着呢啲啊，咁樣嘅格式啊，即係咁樣睇係好難明白。好，繼續。咁我就下個版本就係想佢咧列嗰啲 index 出嚟咧，就係、有個逐個 adjacent index 嘅比較嗰個過程喺度嘅，同埋咧用一個 table 咧去 show 出嚟。佢而家都係散收，即係好難睇嘅。咁所以咧佢又再做啦。結果咧就係、咦嗱似咗啲咯。咁咧就咧咪見到 pass I 啦 J 啦。嗱佢列晒咧每一個 pass 咧要 compare 嗰啲嘅 adjacent element 出嚟。咁你發覺咧就係、有時佢而家真係好難一次過即係一鍵生成咧 gen 到你想要嘅嘢，但係慢慢你將你嘅要求逐個 step 去 refine 佢，咁咧就慢慢出啲比較似樣嘅東西啦。我想有呢個 table，咁咧個曲喺下邊，都接近啦喎。好，跟住咧我又再繼續啦。咁咧就但係咧佢呢個咧就冇咗原來嗰、個係啦，要 sort 嗰個 list of number 嘅 raw data 喺度，咁所以要加翻喺呢度，係咪？即係 include the original numbers to be sorted at the beginning。開頭加翻係啦，呢一堆數字64、34、25、12、22、11、90。好，跟住咧我就想即係喺個 table 裏邊咧加翻嗰、個即係 number list 啦喺度啦，咁咧就係啦，因為呢度咧就係即係出 index，咁咧啲 number 都冇喺度 table 出現啦。好，跟住啦，我哋要佢咧將咧原本咧嗰啲 number 咧列翻出嚟啦咁樣啊，喺每個 pass 上面咧就列出嚟，咁咧佢就走去列啦咁樣啊。咁但係咧就佢唔係想去咗我想去嘅地方，佢將啲 number 咧擺翻喺個 table 嗰度啊，擺錯，因為我冇講清楚個位置，所以佢就會錯意。咁唯有咧要講翻清楚啦，就係將嗰啲 number 咧擺喺嗰個 original list 入邊 show 翻每一個 pass 嘅情況，咁咧就係咁樣啦。咁而家好似好少少啦咁樣嘅。好，咁跟住咧仲有啲位要執嘅，譬如咧而家呢啲咧我就想將啲 column 就調一調位。即係將 IJ 擺喺右手邊啦，呢個咧即係 compare index pair 咧擺翻左手邊，搬佢啦，即係將啲 column 調佢，咁咧就俾翻呢個版本，係啦，就係咁樣。因為咧其實我想學生打呢個 IJ 落去，打 IJ 嘅 value，所以咧會擺翻喺右手邊。咁左邊咧就係純粹列晒嗰啲要比較嘅 number 咧嘅 index 出嚟。好，跟住啦。係啦，即係個筆記都差唔多啦。我想咧每張筆比較嘅時候咧，就係、上邊就會 show 一個 highlight 啦。即係當某一對 number 要比較嘅時候咧，咁嗰個 comparison table 個 corresponding index 咧都要 highlight 嘅。咁咧就其他嘢就冇改啦，其他嘢咧就冇改。咁跟住咧佢就出咗呢個版本啦。嗱，佢出咗有個掣俾你撳啦 ，next step 係啦。咁佢就大約個 highlight 咧。就好似就comparison table 呢度呢一次嘅 highlight 晒，成條巴 highlight 就唔係咁準咯，唔係咁精準咯，因為咧我想譬如第一個係25、34咧，淨係 highlight 01呢兩個 index 啊嘛，咁所以咧就可以再落個 prompt 啦，仲有一個就係、嗰個咧就係 highlight in the table 咧 should be individual pair of numbers not the whole line， 咁其實真係同佢講啦嚇，即係同佢講，佢就盡量明白你嘅意思啦去做，所以咧呢個第10個版本咧 next step。似樣啦，係啦，縮到咁樣，縮到啦，縮到呢個，即係可以 map 翻咧兩對 number 同埋個 index highlight 嗰個情況咁樣。好，咁跟住咧，我哋又繼續啦，就係譬如我想原來個 original list of number 咧加翻 show 翻嗰個 index 出嚟，係啦 index， 同埋咧我想咧就係 pass I 同埋咧column J range 咧嗰個 column 咧係 blank 嚟嘅，係俾學生填嘅啊。咁先做到互動，因為我想佢哋觀察到依個 pattern 出嚟啊嘛，有呢個 pattern 先能夠碌到下邊咧，即係兩個 for loop 咧嗰個 range 嘅範圍咁樣。好，跟住啦，佢就會再做啦。佢真係出咗 rank 喎，俾學生填喎咁樣。咁但係你淨係俾佢填咧就唔足夠嘅，咁咧就同埋咧呢度好似太長呢度，太長，咁啊令佢短啲啦。咁咧就同埋咧個 J range 先有兩個 blank 先啱啊，因為佢有個圖噶嘛，有個圖喺中間。咁咧跟住咧佢又再 gen 下一個版本啦。咁咧就出到呢個啦，即係似樣啦，有個 start 有個 end 咁樣。再嚟嗰啲 index 咧，嗱上面呢度咧對得唔好呢度啊，即係有時都好多 format 嘅位置咧要落 prompt 咧
叫 AI 再執嘅。咁所以咧，呢個 index 咧一定要 align 翻咧呢度上邊咧每個 number 嘅中間嘅位置咁樣 center 佢嘅。咁所以咧跟住咧再下個版本咧係啦，佢畫翻啱啦，呢個 OK。但係有陣時咧佢又即係做 over 咗，真係好麻煩。有時咧就佢呢個咧佢連呢個都 set 埋咁樣呢個 compare index pair。咁所以你又要整個 prompt 咧調翻轉咧就係compare index pair column 就係 only 講明淨係佢呢個 column 咧要 align left 嘅係啦。有陣時佢真係會 over 咗嘅，即係無差別咁將個 center 咁又唔得啦。咁樣呢個咧就而家咁啊就話靚啦。所以可以係即係所以係要幾精準下嘅。有時你講漏一句咧，跟住佢又真係會會錯意嘅，即係會將啲嘢撈埋一次過咧做俾你睇嘅。Python code 咧仲未有 brand 嘅，其實我想學生咧填埋呢啲 brand 嘅，同埋咧呢個 swap 咧嗱我都唔中呢個呢個 Pythonic 嘅 swap 法嚟嘅，應該用翻 temp variable 跟翻即係 DSC 嗰個嘅做法咁樣。咁所以呢度咧就係 Python code 呢度咧就 replace 呢一個 range n 變成個 brand 啦。另外呢個 range 0 n 減1 n 減 y 減1 replace 呢個咧變成個 brand 俾學生填係啦。你見到咧佢真係變咗 brand 去㗎 highlight 咗，跟住同佢講呢啲 brand 係俾學生填㗎嚇。呢個咧就係俾學生填，所以咧佢哋嘅答案咧係要 check 嘅嗱。咁所以咧你要佢咧加翻個 check 嘅 button。咁啊你唔使擔心個答案啦，佢識嘅其實嚇。咁樣跟住咧就咧佢真係整咗個 check answer 出嚟嘅。你錯咗嘅時候咧，譬如你冇打嘢咧，亂咁打咧，佢就會話俾你聽係錯啦咁樣嘅。好，咁你另外咧就佢做錯嘅時候咧，有時都咁樣㗎。check 答案嘅時候咧，唔知點解冇咗嗰個 comparison table， 所以又要加翻個 prompt。咁其實早講明咧，有時叫佢加嘢改嘢咧，淨係改嗰忽，其他嘢咧唔好改，咁我會咁嗰個 prompt 咧會精準。咁呢度又唔使係嘥咗個 prompt 其實咧 ，do not leave out the table。咁咧就佢就幫你加翻，係啦，即係呢個咧就幾有啲位可以再值得再優化嗰個 prompt 嗰個指令嘅。咁啊，跟住咧仲有一堆改動，咁啊純粹多啲 format 同埋加翻啲 brand， 情況都同之前講嗰啲差唔多噶啦。其實都咁咧，就譬如嗰啲 comparison table 嗰啲 brand 係要 check 嘅。咁另外咧就係例如啲 font size 要將佢放翻大啊，都係類似啲咁樣嘅 formatting 嘅 issue， 或者加翻啲 comment 啊。另外仲有就係有時唔記得叫佢寫 full HTML code 啦，咁佢又改啲唔改啲咁樣。好，咁咧就呢條片咧就講到呢度啦咁樣啊。咁但係無論如何呢個方法都係開創咗一個點樣將一啲學習嘅難點咧，用一個互動方法咧呈現喺學生嘅眼前。咁等佢有得試下玩下先嚟上堂。咁咧就有咗呢樣嘢咧，就算老師嘅課堂解釋咧都方便好多嘅方便咗。最緊要有個老師個教學法，有個諗法 idea 喺度。咁理論上差唔多可能你諗到嘅課題，無論係電腦、數學或者其中語文科或者呢個人學科，應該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去將一啲互動嘅，即係工作紙或者 visualization 或者 app 嘅之類嘅嘢出嚟。咁咧，佢真係有機會可以咧，將我哋個教育咧提升到真係另一個 level。即係佢真係 redefine 咗咩叫學習材料呢件事。好，我哋呢條片啊講到呢度先啦，我哋咧就下條片再見啦，拜拜。